歡迎大家收睇元太早，我係林定康師傅。咁啊，翻嚟家居風水睡房篇啦。咁啊，睡房咧就都幾緊要嘅，不過就唔及得廁所同廚房緊要嘅。咁啊，但係睡房就決定咗你個財運如何，同埋你嘅婚姻如何。你使唔使七街瞓咧？咁就睇你個睡房噶啦。嗱，睡房第一張床啦。咁啊，而家唔知點解大家有鋪癮，可能多人搬屋啦，或者租屋住啦，就成日唔擺床架嘅。咁所以睡房係一定要有床架，千祈唔好就咁一張地氈，因為地氈張床褥劈喺個地下瞓覺，咁啊呢一個係嚴重影響運程。咁啊睡覺都冇鋪墊嘅話咧，咁啊同啲貓貓狗狗冇分別嘅啫。咁啊同我擺張貓氈喺地下俾隻貓瞓冇乜分別。所以睡房一定要有床墊，如果唔係會冇運行嘅。傳統中國人都中意講高床軟枕，床要夠高。另外個枕頭要夠軟，就係以前我講法。咁啊，你個枕頭軟唔軟係你自己中意啦。但係張床就一定要高，因為係我哋避免啲地氣走上個身度病嘅。咁呢個未必係同運程有關啦，係同身體有關。所以大家想身體健康，瞓張高少少嘅床。咁另外就係床嘅下方啦。咁啊，床下方有床下底，床下底如果可以揾到嗰啲擺到嘢嘅就最好。就係講緊話擺風水嘅時候，你可能會喺床下底做好多手腳嘅。咁啊，想揾風水師擺風水，就要揾有床下底嘅床架，同埋啲床架要打得開嘅。好多時候啲人咧就會揾嗰啲釘到成個木台咁樣，然後有幾級樓梯行上去嗰隻。咁嗰啲風水咧就唔算太好嘅。床咧就應該要獨立一嚿嘢，就唔應該有樓梯級啊，或者有其他組合連埋個床頭櫃啊嗰啲，盡可能避免。第一，床應該要高床嘅，張床要高啲，一個床架擺落去。咁下方要能夠打開放嘢。其次，唔好喺嗰個床下面放太多嘅雜物，其實唔建議有雜物嘅，因為人咧一日喺屋企咧，其實多數時間都喺張床嗰度㗎。大家自己諗下，你9點鐘翻工，放工翻到嚟，可能7點鐘啦，我當你準時收工，7點鐘翻到屋，你未必即刻搭上床嘅，你應該係要沖個涼先，跟住或者食個飯先啦，跟住搭喺個廳度睇電視，或者碌上床度玩電話。食完飯11點零12點你就翻去瞓覺㗎啦。一日最少有8個鐘頭咧，或者7個鐘頭咧喺張床嗰度嘅，但係你又好少會有7個鐘頭喺個廳啊，7個鐘頭喺個廚房入邊係比較少嘅。所以床同埋睡房嗰個重要性就在於呢度嘅，就因為你最長時間係喺呢一間房入邊，所以入邊嘅氣對你嘅影響都最大。而你係有8個鐘頭，甚至乎10個鐘頭，一年好難瞓10個鐘嘅，就瞓喺啲雜物上面。有冇啲雜物嘅氣係舊氣、係髒氣、係亂氣，甚至乎係病氣？嗱，有啲人就中意喺床下底擺咩咧？喺床下底度擺鞋盒嘅。咁啊，啲婆仔中意擺月餅罐。咁啊，月餅罐嗰啲冇嘢，擺鞋盒嗰啲自己諗一諗啦，係咪真係好啦？日日瞓喺啲舊嘅紙盒，或者日日瞓喺啲舊嘅鞋上面。咁所以床下底唔好擺嘢，奉勸大家唔要嘅嘢抌咗佢啦，唔好塞住自己間屋，冇好處嘅。你塞得落床下底，即係你都唔着㗎啦，塞得落去你都唔用㗎啦，咁你不如抌咗佢啦，唔好阻住啲地方。床下底越係清空嘅，咁你嗰個身體就會越健康，運程亦都會越好。越係擲住啲雜物瞓，運氣就會越差。咁另外就係睡房嗰個牀同埋衣櫃嘅擺法。嗱，因為多數人嘅衣櫃啦都係擺喺睡房隔離嘅啫，咁就好少人會有嗰啲叫咩啊？英文叫 walk-in closet， 中文叫咩咧？可步入式衣櫃係咪應該咁樣譯啊？我咁所以嗰個牀咧同衣櫃中間要有距離，嗰個距離最少要有2至3尺。有冇辦法做到咧？冇辦法做到咧就冇辦法。咁就嗰個衣櫃唯有唔好太高，同我之前講客廳一樣。嗰個衣櫃咧上高咧唔好擺滿嘢，唔好塞滿晒。嗱，我有啲客就係咁樣嘅。嗰個衣櫃嘅上面咧，佢今年都36歲㗎啦。個衣櫃上面仲有啲 A level 嘅 past paper 喺度嘅。嗱，我估佢都唔會再考多次 A level 㗎啦。不如嗰啲嘢抌咗佢啦，唔好要啦，唔好擺上去。玩具、模型，通通嗰啲嘢擺晒上去嘅，一係你就砌咗佢揾個地方擺，一係就抌咗佢。上面唔好擺嘢。咁有衣櫃嗰啲都仲算好啦。仲有一種人就係連衣櫃都唔用嘅，就走去揾嗰啲流動
嗰啲掛衣架咧，好似做鋪貼咁嘅樣嘅，就一個個嘢咁樣掛晒喺度就當衣架。嗱，嗰隻都唔係咁好嘅，一就好積塵啦 ，OK。第二就係嬲悠悠咧就最陰嘅，對身體唔好。因為點解我係咁強調身體唔好，身體唔好咧？其實家居風水咧，大家好多時候會集中咗喺話我想揾錢啊，我點樣擺，我想點樣擺。揾錢係擺寫字樓嘅 ，OK， 或者係擺商鋪嘅。屋企最緊要健康，最緊要舒適，係休息嘅地方。所以嗰個 focus 嗰個集中嘅地方就係健康，同埋你住得舒唔舒服，情緒好唔好，會點樣令到你有啲乜嘢嘅諗法。咁啊，呢個係家居風水嘅重點嚟嘅。咁所以嗰個睡房咧，衣櫃唔好同個床太近。如果真係好近嘅，唔好買太高太大嘅衣櫃，張床同佢近就一個雙門衣櫃細嘅算數，唔好再擺得多嘢啦。咁其次就係有啲人中意裝床頭櫃嘅。嗱，床頭櫃唔可以喺自己個床頭上面嘅，所以唔好喺個床頭度裝吊櫃。呢個係會令到你有高血壓或者一啲中風嘅危險，就係嗰個床頭櫃。咁其次就係床尾吊櫃。同床頭櫃一樣啦，不過今次就唔係壓個頭，就壓隻腳。咁點解咁講呢？我又係見好多嘅床尾有吊櫃嘅，麻煩你拆咗佢啦。如果你想健康，如果唔係就好多時候都容易會有腳部相關嘅問題，甚至乎運程都唔好嘅。因為床尾櫃你擺得就會入邊有好多雜物，一樣係吸氣入身。咁啊，呢度少少題外話啦。有一個風水嘅擺法咧，就係幫啲人旺生仔嘅。以前我師傅教嘅，咁啊生 B B 咁，生 B B 擺風水品擺喺邊咧？生 B B 擺風水品咧，就係擺床尾嘅。咁啊，仲要揾張台晾高佢，等自己嘅腳板咧咁樣咧，就對正嗰個生仔嘅風水組件咧嚟旺生仔嘅。咁啊，好靚啊！但係點擺咧，我唔講啦，你哋俾錢我先講。咁但係咧嗰個咧就係一個生仔嘅。咁所以床尾咧腳咧入氣嘅影響力咧就相當之大嘅，所以床頭櫃、床尾櫃都唔要，盡量唔好擺嘢。仲有一種就係唔好瞓碌架床，唔好瞓碌架床。如果你話小朋友嘅冇所謂，已經咁大個人啦，除非你屋企真係唔夠空間，上面要有其他兄弟姊妹一齊瞓嘅，咁先瞓碌架床。瞓碌架床冇運行嘅。但係如果你啲兄弟姊妹已經唔喺呢間屋度住嘅，純粹係細個瞓開嗰張床，依家懶得換嘅話咧，就唔該唔好咁懶啦，快啲換翻張平床，唔要望到人哋個床下底嘅，一世冇出頭，唔會有運行嘅。所以碌架床係大忌，只可以俾細路仔瞓。特別係當碌架床擺咗之後，10個9個喺上面都堆雜物嘅。咁啊，日日揾啲嘢活埋自己咁樣壓住嚟瞓嘅啫，所以碌架床都係大忌嚟嘅，盡量避免。咁啊，睡房除咗碌架床啦，除咗呢一個衣櫃啦，除咗位置啦，呢啲我都講咗噶啦。同埋最後一樣嘢就係睡房入邊可唔可以擺一啲神位咧？因為可能好多元太組嘅聽眾都有拜神嘅習慣嘅，就好中意問我師傅，我攞條佛珠啊擺喺度啊，我又帶佛牌嘅，又點啊，覺得點咧？嗱，佛牌又好，佛珠又好，佛像都好，其實唔應該喺睡房入邊嘅。真係冇地方擺，一定要擺嘅，唔好擺喺隻腳嗰度就 O K 噶啦，擺個頭側邊，擺喺隔離，咁係可以嘅，唔好擺喺床下底，咁啊尊重就 O K 噶啦，因為好多元太組嘅聽眾都係有信仰，咁所以都講一講佛像或者佛牌或者一啲靈符類嘅嘢點擺，就唔擺腳，擺床頭隔離。咁最後啦，就係睡房啲人講嘅燈光問題啦。睡房啲燈點咧？睡房用黃光，盡量偏暗，唔好用太光嘅嘢。咁啊，另外一樣嘢同光有關，就係大家好少發現嘅，就係睡房其實唔應該有電視機嘅。電視機係應該喺個廳度嘅。睡房有電視嘅話咧，電視本身就係一排燈嚟嘅就 OK。大家有對電視機嘅認知咧，其實佢哋一粒粒好細粒嘅燈組成出嚟嘅一個板，咁所以叫 LED 或者 LCD 電視。實際上佢哋係好多唔同嘅燈，所以電視機本身就有一盞燈，再加上佢啲似一塊鏡，起身嘅時候盡量唔好對正自己。所以啲人又中意嘅，張床又咁樣瞓，床尾又擺電視咁對住自己，
唔好瞓嘅咁樣，會瞓得好差嘅。所以盡可能就攞走個電視機、電腦擺睡房得唔得？電腦擺睡房得，但係要擺喺側邊，唔應該擺喺自己床尾。咁床尾嗰度隻腳嗰度擺咩啊？如果可以嘅，最好唔擺嘢，真係冇地方，寧願床尾擺衣櫃啊，都唔好床尾擺電視，唔好床尾擺電腦，電腦應該係側邊，咁瞓都會瞓得冧少少嘅。咁呢個就係睡房嘅風水。咁最後啦，就係兩公婆瞓睡房，有啲乜嘢係可以幫助到個夫妻關係和睦啲呢？就係喺你嘅嗰張牀上方，如果可以掛畫嘅話，就掛一啲唔好直接掛結婚相啊嚇，一定離婚㗎，唔好掛，因為太大壓力。頭頂嗰度掛一啲可能比較古典啲，但係又色情嘅感覺嘅嘢，譬如會唔會黃標㗎？我咁樣講，可能咩？譬如可能你掛一啲無上裝嘅女仔畫喺度啦，或者一啲好恩愛嘅畫面嘅嘢掛喺度，但係就唔好掛自己。譬如話掛一對雀仔企埋一齊嘅一啲畫咧係 OK 嘅，可以幫助到你嘅。但係就唔好掛結婚相啊！呢樣嘢我唔記得咗講，掛結婚相一定離婚㗎，你哋信我啊！唔好掛，冇人行運㗎，唔知點解，可能因為兩個人形公仔喺度，咁啊已經隔離有一個人㗎啦，上面仲望多一個咧就唔係幾好。咁真係最後一個啦，就係睡房究竟要有幾多個枕頭咧？有啲人就話兩個人兩個枕頭，多過兩個枕頭就會出軌㗎啦。咁呢個咧係唔存在嘅風水嚟嘅。如果要咁樣講嘅話咧，就睡房應該連拖鞋都淨係可以得一對，咪得一對嘅啫，唔可以有兩對嘅。咁所以呢一個係唔成立，唔需要諗下咩睡房只可以兩個枕頭，瞓得舒服就可以。咁整體嚟講，睡房風水就係咁多。咁啊，大家聽可能今集嗰個內容比較多啦，聽完唔明嘅，咁就喺樓下留個 comment 俾我。有需要嘅話，可能我直接拍條片嚟答你呢個問題，或者喺下面我答到你嘅，我都盡量答。咁啊，大家記得 comment 呢一條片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仲有記得訂閱元太祖呢個 channel。我哋下個星期再同大家見面，多謝晒。